度應該係全中山最捲嘅公寓啊，帶埋個國標泳池俾你啊！屋企門口就係廣州地鐵18號線啦，可以去到廣州珠江新城都係非常之快嘅。賣緊就係呢個2座嘅單位嚟嘅，準現樓發售啊！而家總價30幾萬就可以攞低單價7折頭就可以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睇樓先。我哋嘅地鐵口嘅位置嚟嘅，出門口就可以坐地鐵去到珠江新城啦。而且我哋周邊咧係非常之多公園噶，可以睇到有人才公園，仲有體育公園啦，都係我哋中山最新嘅規劃嘅位置嚟嘅。而且我哋呢邊係望到我哋周邊咧係有3個大商場嘅，都係中山城區啦，比較新同埋比較靚嘅大商場嚟嘅。所以你住喺呢度咧，出去行街食飯睇戲咧，樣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即刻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而家嚟參觀呢個係47平方，做咗3房嘅戶型嘅，層高都係有去到4米半，做咗個中空大廳嚟嘅。樓下有間主人房啦，上邊仲有2間房可以作為客房或者小朋友房嘅。1樓都係咪帶埋一個洗手間嘅？咁我哋呢邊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飄窗位嚟嘅，望翻對面嘅千萬級別嘅豪宅單位啊！樓下就有我哋嘅泳池會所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1樓呢間房可以作為一個老人家房啦，或者係主人房，空間都係夠晒闊落嘅。而且呢個樓梯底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到時可以喺呢度咧做翻一排嘅收納櫃啦，放翻啲生活上嘅雜物啦，而且有個洗手間喺1樓嘅，就非常之方便，有老人家居住噶啦。咁呢邊呢個客廳咧都係相當闊落啦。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我哋上邊2個空間先。依家所見到呢個扶手樓梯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睇翻我哋左手呢個空間咧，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係多功能房嘅。呢間房咧就係望翻花園嘅，都係全明窗，帶埋玻璃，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可以作為一個小朋友房啦，或者係客房又係可以嘅。咁望翻我哋呢個樓下嘅客廳咧，哇！呢個空間都係夠晒闊落噶啦。呢個47平方3房嘅單位就參觀完啦，我哋講翻佢價錢啦。依家特價單位去到7000幾蚊就可以攞低喎，總價都係30幾萬就可以啦。你心喐未啊？依家嚟睇呢個咧就係62平方，都係做咗3房嘅示範單位啊！呢個客廳咧就比較似住別墅嘅感覺啦。餐廳同埋廚房嘅空間都係一個獨立嘅位置嚟嘅，而且我哋旁邊都係帶埋一個露台嘅。我哋呢個單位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豪宅區啦，同埋花園嘅景觀嚟嘅。如果係高層咧，仲可以望到江景喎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可以做翻一個老人家嘅房啦，或者係一個書房啊、茶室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再到呢邊咧，睇翻我哋1樓呢個洗手間，空間都係夠晒闊落嘅，而且我哋呢個樓梯底嘅位置都係可以做翻一排嘅儲物櫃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第2層嘅設計先。我哋而家嚟睇下第2層嘅空間啦。嗱，呢個走廊位咧都係比較闊落嘅，一啲都唔會覺得擁擠嘅。咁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，可以擺翻個梳化床，有朋友過嚟嘅話就可以喺呢間房瞓啦。可以望到我哋呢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再次嚟感受下我哋呢個中空大廳啊，咁樣嘅空間住出別墅嘅感覺啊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套房嚟嘅，都係270度嘅採光啦，望到花園啦，就算係唔開燈，採光都非常之好嘅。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都係夠晒闊落嘅。各位朋友係咪睇咗呢個示範單位之後更加心喐啊？而且呢個單位都係非常之有驚喜嘅，總價49萬就可以攞低啊，準現樓發售啊！隔離就係山姆啦，同埋華僑城歡樂海岸嘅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商場啦。周邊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我哋呢度咧作為一個旗杆新城嘅新發展片區咧，門口就有地鐵站可以去到深圳同埋廣州㗎。
啦。到時仲有深謀高鐵啦、深江鐵路啦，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3軌道物業去邊度揾啊？總價49萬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啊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快啲揾我睇樓啦！